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一屋四寶嘅 Yan 啊。頭先咧，我哋就去咗木津市場，買咗好多嘢，約咗朋友嚟呢度打邊爐啊！喂，由木津市場過嚟呢度咧，阿培野啦，大概係10分鐘車程，好方便喎。不過我哋入去先講啦，好重啊啲嘢。Hello， 你哋玩住先，我去幫下廚房，有啲咩整？哇！哇，你準備咗好多嘢啦。对啊，我已经开始洗了。哇，你买这个肉，哇塞，好漂亮哦！谢谢。和牛啊！哇，我们今天有口福了。呢度嚟日本咧，火鍋咧係最好最方便嘅，一包過你中意咩味嘅湯底都有啊！我哋嚟到呢一間咧，就係一間全和風嘅阿培野民宿啦。住民宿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一齊喺度打邊爐，買自己中意嘅嘢翻嚟啊！哇，雖然咧廚房細細，但係要嘅嘢咧全部都有晒。洗菜、炒菜、煲湯都得喎，仲有雪櫃。我買咗咁多嘢食，剩都唔怕啦，留翻嚟聽朝做早餐啊！呢間民宿咧有2層高，1樓咧就係客廳、浴室同埋洗手間啦。哇！呢個浴室一陣間可以浸浴啊！我哋1樓咧有洗手間之餘咧，仲有洗衣機。呢個洗衣機咧有埋乾衣功能㗎。哇！咁我嚟玩10日都帶一套衫就搞掂咯喎！上去2樓睇下先。2樓咧有2間房，都係和式㗎。哇！2樓上到嚟都係一個和式嘅設計。呢度 total 有2個房間。哇！好有 feel 嘅和風啊！另外一間，其實你需要私人空間可以打開晒佢，同你嘅朋友同你嘅屋企人一齊玩，一齊傾偈傾天光都得啊！最好嘅一樣嘢咧，就係2間房係有2個洗手間嘅。仲要喺2樓都有，唔使爭廁所，夜晚都唔使行樓梯。今次介紹呢間民宿咧，就位於阿培野區。阿培野最出名咧就係阿貝羅哈魯格斯，即係個好高嘅摩天大廈啊嘛。隔離咧有 Q Mall 啦，有鐵道百貨啦，行街 shopping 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由呢度行過去咧，只需要15分鐘嘅啫。如果唔想行嘅話咧，可以搭路面電車。呢個站咧就叫做松松。記住係松樹嗰個松啊！除咗去到阿貝羅哈魯格斯咧，仲可以去到好出名嘅住吉大社添嘅喎，非常之方便啊！仲有地鐵站咧，行過去阿培野站只需要10分鐘。如果覺得攰啦，想喺呢度附近生活下，感受下呢度日本嘅氣息嘅話咧，便利店啊、超市仲有商店街都係喺晒呢個5分鐘嘅步行範圍裡面㗎，係一間非常之方便嘅民宿啊！上個禮拜都同大家預告過啦。呢條片都會有抽獎嘅機會㗎。呢一間民宿有2個房間，可以連續入住2晚喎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 share 我哋呢段片出去啦，仲要留言想要。詳情可以留意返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嘅發放啊！多謝你哋支持一屋四寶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我哋要喺樓下開火鍋 party 啦！拜拜。輸咗嗰個罰洗碗。